醒醒通街拍，依家嘅時間係3點40分。今日係2月6號，地點係花園街啊，同埋旺角道嘅交界啊。我哋行一行呢度睇下過年前嘅氣氛，睇下咩年貨同埋行埋呢個花墟睇下咩年花咁咯。開始。呢度就係花園道啊！呢度有啲賣篋嘅。呢度兩邊都有啲排檔噶啦。呢度好多嗰啲新年掛件啊！呢度就花園道啊！呢頭都好多賣衫㗎，賣鞋啊咁咯。呢度就有啲賣臘腸嘅。呢度就有間吉鋪啊！呢間福新長香莊啊，都係賣啲過年嗰啲掛件啊、揮春啊咁。呢度有好多賣衫噶啦，尤其啲女仔嗰啲時裝啊。呢間就奇趣餅家，有啲笑口棗啊、牛耳啊、鹹蛋散啊、豆沙角之類啊。喺度排隊係嘛？係啊，佢都包錯嘅好啊，佢一包個仔好，400都好多人排隊啊！有啲年糕啊！年糕啊，每個120蚊啊，小年糕每個60。兩邊啲排檔都有啲毛巾啊、衫啊好賣嘅。呢啲又係賣過年嗰啲揮春啊、利是封啊。有啲生果。你可以俾晒細佬啊！5蚊兩磅，有冇得俾啊？有冇得俾阿老細湊啊？生果檔都好多嘅呢度。
黃色嗰個先係中。大把有蚊雞，過咗年更加誇張。利是封啊，5蚊啊！打橫呢條叫拔街，上面就新世紀廣場。行埋呢一橛花園街。呢度就有啲過嚟嗰啲糖果啊，開心果多一次啊！嚟緊萬利試啦，喂！係試下開心果啊！開心果啊，好靚啊！多一次開心果。使唔使俾個袋你啊，靚女？Hello， 10款齊晒㗎呢度。即係一定要係一個係咪？2蚊唔得。嚟出晒啦！全炸糖果啊、金粒啊、朱古力嗰啲啊，金元寶啊。呢啲啊糖蓮藕啊、果仁啊嗰啲啊，糖冬瓜啊、糖蓮子啊。瓜子啊，辦年貨啊，好多都喺度辦㗎啦。10蚊個年糕啊！過年煎堆。呢間就老字號啊，冇得換嘅寫明。30蚊，你呢個15蚊，45蚊。有數嚟，你睇。呢啲馬蓮地氈啊，呢度啊賣啲細路仔嗰啲過年衫啊。嗰金色有碼你又唔要？誒，仲有嗰啲。呢個100零。你揀定啲。啲揮春啊5蚊嘅啫。好大對賣10蚊對嚇。係松木製造，掛花掛樹送禮首選，松木做嘅200、100隻嘢係啦。木刻啊，買啊！
其實個個都差唔多個價錢㗎啦，好大個財神啊！太波。咦？個春字哥哥有冇要？你就想要嗰個？先買蛋仔一路行啦。呢啲係有啲玉石啊嗰啲，睇下使乜掛嚟拜太歲啊、化煞嗰啲啊。唔使買啦，我哋有好多嗰啲。未到貨。我台灣嗰啲30。因為一般咧都係用呢啲咁啲入邊啲衫都好平啊，8.8折啊兩件。呢度啲掛晒啲紅雙喜嘅都過年。呢間都好多人揀喎，啲衫19蚊起喎。我唔知係咪喺住呢啲地方買。
嘢啊，半心。哎，我唔找啦，唔好找啦。出翻嚟呢度咧就係太子道西啊，過去行埋個花墟，一條馬路啫，兩邊好近。呢一條咧即係花園街啊，嗰度行呢邊花墟。呢間叫熱帶雨林啊。呢啲啊，好多蘭花，蘭花最襟擺㗎啦。啲花期通常有2個月至5個月㗎啦，過年係比較襟擺啲，同埋顏色係好多啊。呢啲係死貴桔啊！最高性價比啊！呢啲。有啲水仙頭，有啲紅掌啊，唔知係叫紅掌啊，78啊。呢條啊叫洗衣街啊。我見到啊，車仔麵呢啲四季桔啊，12寸680蚊，9寸係380。啲百里香香草嚟嘅應該，茴香啊咁啊，呢個臭草喎。比如说我们列一个表，比如说我们现在有
5、6種長賣都係蘭花多啊！都成1388六槍，六槍應該係咪6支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係啊，六槍即係6支嘅。即係一槍啊200幾，呢啲係2688，12槍。俾佢射12槍，2000幾蚊。嗰啲5代同堂。呢度啊有個廁所位，都好多車啊！呢條就花墟道啊。好多車，好長喎。呢啲細細棵嘅四季桔咧，就130蚊。又想買，我個女嗰邊話，哎呀，我唔想買啦，有啲桃花，好似冇乜冧咁嘅桃花。水仙頭啊，38蚊一個，70蚊兩個。呢度就係繽紛啊，喺花墟道口嘅。色彩繽紛，花花世界。呢度真係花花世界。呢度有啲幾特別，貼咗啲馬嘅標識喺度。228蚊啊！注定鴻運啊！叫對面個垃圾站都好靚喎，綠色喎，配合晒主題喎。
呢度係花墟道喎。因為太過期待啦。係啊，啲全部幾多名？係啊，你可以睇到啲都係一樣嘅呢隻。係啊。隨便睇下喎，而家仲有特價。大朵啲喎。每個花檔都係蘭花多。佢話事㗎啦，覺得點緊要大家睇埋啊嘛。計得3盤啫咩？數啊嘛，大盤3蚊。哇！啲咩花咁靚嘅？好似長。哇！呢啲唔知咩柳啊，銀柳同紅柳，粉柳、藍柳、紫柳。呢啲就擺得幾個人，成串嘅5代同堂。啲嘢全部都咁抵啊！係喎，平時啲幾百蚊、百幾蚊。 80蚊一支。呢度都包起晒啲紅紙喎。都相當熱鬧啊！今日呢個繽紛都好大喎。唔係係咯，高口文啊！你哋上邊100蚊3盤啦，又唔揀100蚊3盤啦。太逼啊！行返出邊。我冇位西咯，睇住蘭花你仲要。呢條園藝街啊！
呢邊就人流少啲，似乎。今年啲桃花好似少啲，都唔多見嘅，點解？有下頭都係，唔係啊，成個班。花墟啊，主要都係賣花㗎啦，啲桔啊、桃花可能喺花市先見到㗎啦。哇！喺度零零舍舍有間珠寶行都有。高圖166。呢啲染色嘅嗬，係啊，染色嘅。呢邊啊賣插花多啲。咩位？呢度啊賣玉石嘅。呢度花墟盡頭咧就有一個叫園圃街雀鳥花園，入去行一行啊！上面就帝京酒店啊！呢度係雀鳥花園入口。呢度就有個牌坊啊！呢啲雀啊自由啲，唔使俾人韞住。入邊嗰啲係俾人韞住啊！Hello，Hello。
呢個唔識講廣州話嘅。睇有冇一隻冇冇。 Hello， Hi。拜拜。我哋即刻係咪啊 ？Let's go。Hello。Hello。Hello。佢唔想講啦 ，Holly，Let's go。Hello。 Holly，你出嚟攰啦，佢攰啦。 Hello。 Hello，你可以話 hello。 Hello， Picking his nail, biting his nail like you. Oh, they上面好多雀籠啊！有啊有啊，誒。有啊，呢啲白鴿啊食唔到啊，有得睇冇得食。誒有得食喎，有得食喎。哦好，我再睇你咩毛。 Hi baby。Little tiny sparrows. 呢度有啲草蜢啊、蚱蜢啊，餵雀嘅。有啲蟋蟀，呢啲蟋蟀唔係打嘅，餵雀嘅。有啲麥蟲喎，呢啲叫麥蟲。呢度啊賣啲雀糧嘅。 呢啲啊兩記賣雀籠嘅，好多款。300幾蚊個啊！呢啲。喂，真係啊喂，有啲咩好老嘢喂？ 啊！呢啲鴿啊自由啊，呢啲係坐緊監喎，陰公。彩鳳啊！呢啲係。冇人接手啊，10幾年咯。嗱，你外勞一定有個差別。嗰啲人牛仔頭啊，嗰啲家無良家商，我請嗰啲人咁啊，香港人我唔要我哇！佢咧就有政府要一係聲音都幾呢啲叫放山鳥啊，功德無量30蚊隻啊！
有放生鳥，有憤怒鳥，有咩鳥咧？有開心鳥。咁啊，呢個雀鳥公園啊行完㗎啦。咁啊，視頻拍到呢度為止啊！鍾意呢段片嘅朋友啊，麻煩幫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多謝。